今日睇個發展商咧勁啦，真係將個流花複式戶擺咗喺一個室內嘅示範單位，真係新世界先做得到啊！奧運啊，呢個1609尺複式嚟㗎，但係呢一個唔係現樓嚟㗎，係一個商場咧，佢喺K11鰂魚涌一個商場，新世界商場擺咗個示範單位，但係做咗2層積，係複式有個樓梯上去嗰隻嚟㗎，真係你問我做咗咁耐地產都未見過，可能我見識少。呢個位咧溫室嚟㗎，其實我都唔知乜嘢，即係所以新世界啲嘢咧有啲嘢好勁啊，好多嘢都首創嘅，即係我哋自己見識少咧，5個唔識嘅1605尺，呢個下邊嗰層複式啊3房咁啊，呢個廳啦，你見到擺晒家具嘅，做咗裝修冇改動間隔，咁啊咩就105尺咧，同大家睇下出邊嗰個圖蹟啊，睇下呢度門口入翻嚟先啊，呢啲位咧嗱。一睇啲門咧，啲燈咧就知係新世界啦。不過我住炮仗嗰度3年壞咗，甩咗鬆咗啊！1605尺先啦，1605尺啊，2層複式戶3房，哇正啦！頭先呢個啊溫室啊，即係我都唔知點解啊，去溫室呢度有解釋嘅。溫室咧唯有啊冇蓋區域啊，其實上部分啊乜，總之一個地嘅方俾你用到啦。不過你買呢個單位先有啊，應該係嘛？5、6樓呢一個，咁啊下面都有個露台啦，3房2層。你見到真係頭先我講，如果你今日都未知我講緊乜嘅就係嗱，呢度有條樓梯入嚟先嗱，有條樓梯嘅係複式戶嚟㗎。呢度轉頭上去睇啊，房有2間上邊，1間下邊，哇！真係呢一個咧玫瑰街啊，玫瑰街即係邊度咧？石硤尾同九龍塘中間一個位咯，又一村有聽過啦啩，有一居啊一村嗰個位啦。咁佢行去九龍塘站啊、石硤尾站啊都方便嘅。下邊呢間房勉強擺到3邊落床嘅雙人床啊，咁啊都唔錯啊！最緊要就係依度咧，佢賣喂個價錢啊嘛，同埋佢係送埋呢個 Rosewood 嘅裝修，你可以揀要定唔要，同埋連埋車位，哇！所以正啊！呢個 Rosewood 裝修咧，某部分單位，譬如呢個1605尺咧，你可以揀埋發展商俾埋裝修你，即係到時你真係因為樓花嚟噶嘛，下年先交樓俾你㗎，但係到時都可以大包入住啊！因為點解啊？因為佢包埋呢個 Rosewood 啊貴麗酒店嘅裝修啊，所以幾正。呢個位哇正啊！呢個工人房嚟㗎，喺樓梯底啊，哈利波特嘅房間，呢度入嚟望下影下啦。樓梯底整咗張床俾嗰個工人，咁啊跟住 Mila 嗰啲洗衣乾衣機啦，呢個工人套廁啦，冇乜特別啦啊！咁跟住呢一個咧，哇雙門雪櫃 Mila 嘅啊 Mila 嘅酒櫃正嘢，跟住仲有洗碗碟機添啊！哇呢啲真係如果佢依個價錢俾到咁嘅用料你，真係一啲都唔失禮，唔怪得知個銷情咁理想啦！呢度就係個溫室，咁樣兜翻入嚟啊！頭先都見到咁樣入啦嚇，咁我哋再入咗嚟睇翻個廳啦，客飯廳分明1605尺做咗2層喎。即係其實咁樣除開咪1層800尺800尺咁實用 OK 㗎啦，真係最緊要有樓梯啊！嗱，你問我自己就唔係好中意行樓梯嘅，但係原來有好多朋友中意啊，有種複式嘅感覺。複式有咩好處啊？咁樓下開 party， 樓上瞓覺都唔嘈咯，咁呢啲咪私隱度咯。即係所以你諗下。再講多次，呢個唔係現樓嚟㗎，呢個係一個示範單位樓花嚟㗎，奧運呢個盤啊！咁你諗下，發展商真係做過複式嘅示範單位俾你，所以佢唔係度商場都做到。呢度咧就係即係寫字樓下邊嗰個位咧有個即係特高樓底嘅地方，佢先做到呢一個感覺俾你。哇！呢啲套房你睇下，到時你中意嘅揀呢個 Rosewood 裝修，佢整埋一模一樣。交樓嘅時候就俾翻呢個裝修你1605尺。中意你想住個貴麗酒店嚟個香港啊，住 Rosewood 覺得好正嘅，咁啊買呢度啦，奧運啦，咁啊呢啲裝修包埋俾你啊，正咯，係咪？咁啊而家複式戶，即係頭先我哋喺下邊嗰個位啦，啊而家我上咗嚟啦，咁其實都真係私隱幾好嘅，因為樓下如果啲仔女玩到阿媽都唔認得咧，打麻雀咧，你喺樓上瞓覺，其實都嘈唔到你啊，所以呢啲係複式嘅好處。呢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你見到大床3邊落床完全冇問題，呢度有個少少嘅衣帽間擺喺呢度啊，影唔影到啊？衣帽間呢度係啦，跟住再睇翻呢個，哇，係咪真係好似 Rosewood 嘅迷你版咯？迷你版嗰個浴室咯，Rosewood 嗰個浴室都好大嘅咁但係因為佢設計師一樣，所以其實你見個風格咧係非常之似，都係新世界咁，所以其實哇買奧運咧，買呢啲單位咧，佢送埋裝修，連埋車位咁樣，送埋個 Rosewood 裝修俾你，就好似買咗個小 Rosewood 咁樣，仲要喺九龍塘站嘅咫尺距離，咁呢啲係花園城市啊，發展商都有講啦，最附近有啲國際學校啦，有啲好出名嗰啲包玉剛啲學校啦，所以真係唔錯，呢個奧運新世界又一傑作，你又中唔中意啊？